你知道三星機咧有個功能咧，如果你嘗試解鎖20次嘅話咧，三星咧係會自動咧將你 factory reset 嘅喎。factory reset 完之後，如果咧仲要話你要擺翻你個 Google account， 你要擺翻呢個 Google account 先可以繼續用呢部電話嘅。假設我偷咗你呢部電話。咁我梗係想解咗你呢個電話啦，想入去你個電話偷晒呢啲資料噶嘛。但我係有密碼鎖住佢噶嘛。如果我嘗試解碼20次 ，OK 係咁打密碼錯嘅，打密碼錯嘅，試咗20次嘅話咧，你知佢就會幫你 factory reset 嘅。點樣去到呢個功能咧？其實好簡單，你去到呢個設定啦 ，OK， 去到下邊嘅話，你就揾到個 AOD， 我哋就入去。你會見到咧叫做安全鎖定設定嘅，再入去打翻你嗰個密碼啦 ，which is 呢一個啦，繼續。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個自動原廠重設嘅。總之你開咗佢之後嘅話咧，成部機咧幫你鏟咗佢嘅。咁呢個咧非常之重要。但係如果你唔記得個密碼係乜嘢嘅，譬如呢度嘅話咧，咁咧我可以逐個話俾你聽。如果你係嘗試5次嘅話咧，佢就 lock 你1分鐘。lock 咗你1分鐘之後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再試。6次機會又係唔得嘅話咧，佢就鎖你5分鐘。7次嘅話咧就15分鐘。8次就30分鐘。9次就90分鐘。10次就4個鐘頭。11次嘅話咧12個鐘頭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嘗試解鎖12次嘅話都係唔得嘅話咧，佢就鎖足你1日。直到咧你個電話真係慢慢去 count down， 先可以繼續去用呢部電話，或者你再試咗1次，就咁樣啦。但1到20次嘅話咧，成部機咧就會鏟咗佢嘅。記住呢樣嘢。所以如果你真係唔知道你個密碼係乜嘢嘅話咧，等一等，諗一諗，你個密碼係乜嘢咧，先再去用呢個電話，就咁樣啦。咁咧，我就唔建議你，同埋我都唔會教你點樣去做 factory reset， 自己 factory reset，OK？ 唔係用嗰個嘅20次嗰個就係咧，你其實係可以用呢一個咧，同埋用呢一個咧做一個 hard factory reset。如果你真係唔記得呢個密碼，但係呢一個咧，我係建議啲人咧就唔好做，所以我都唔會再教你嘅。OK？咁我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希望咧你唔會發生呢啲咁嘅問題。咁我希望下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